大家好，我係邱禮圖，多謝你嚟睇《我們不是什麼》。大家好，我係阿麗啊，陳科慧。大家好，多謝你哋。時間所限，希望你哋今日有咩問題把握嘅，可以一舉手問，跟住睇下有咩想知道。係呢位。thank you。哇，彭秀慧你好勁啊！你演技。哇，我唔知咧係你嚟講，我唔識嘅。不過喺事後抄翻資料，原來你都係導演嚟。但我話令我覺得導演好勁。你將個故事 fragmentize 咗、碎片化咗，然後再重組翻出嚟啊！咁樣好特別啊！呢個敘事方式仲有最後尾，我記得你係拉咗一個 close up，就係話嗰個咩碎片咩雪花嗰度咧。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結尾幾好啊，即係將佢有啲controversy 嘅嘢，但係其實個雪崩就真係每一朵雪花都係有因素啦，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唔係嘅，起碼佢家姐同埋佢家姐嗰個細蚊仔啲已經唔係，咁呢個係好令到嗰個結尾咧有啲 take home value 啊，即係會俾人有 discussion 有 controversy 話，咦究竟係點咧？係咪應該一竹篙打船人咧？佢係好勁啊！導演你好叻啊！多謝 ，thank you。有冇啊？講導演。我想講話，如果一個電影能夠帶起思考討論嘅，就在我嚟講好滿足啦。即係我都唔敢話講每句説話都啱啊嘛。thank you。問題係。我又想問導演，又想問阿麗。咁首先阿麗點解好似越嚟越後生嗰套戲裏邊，即係初期恭喜你啊！初期個妝就好似即係可能係咪後期就即係顯示佢嘅喜悅啊？即係我唔知啊，唔知有冇呢個設計啊？即係後期佢真係靚咗喎！即係我喺個鏡頭裏邊睇佢個人開心又靚咗，有愛滿足咁即係同埋即係你呢一 pair 咧，同主角呢一 pair 咧係一個好即係好反轉啊！即係其實嗰一 pair 都可以話有阿麗去勸個主角，喂唔好咁做啦。咁其實你就成功制止咗一個大單嘢發生啊嘛！即係其實我唔知係咪導演有咁嘅設計啦。同埋我發覺導演咧，佢呢套戲裏邊咧特別多後邊嘅新聞啊！即係我好留意即係呢套戲我即係好留意啲細節，我就覺得佢每一段戲裏邊咧後邊都有啲新聞去襯托住，即係譬如官涌街市啊，又即係嗰個空置率好高啊，或者又話好多執笠啊，即係完全係好寫實。即係我見到好多影評話呢套直頭係鏗鏘集嚟嘅，即係其實係寫實得到我諗其實係要政府官員要睇呢套戲。即係我就想即係導演係咪想帶出呢個意義咧？我想多啲人睇啦，即係拍一部戲，即係當然係，同埋有好多嘢發生緊，大家真係要去正視啊，唔好視而不見啊嚇。Thank you 啊，多謝你啊！仲有冇其他朋友？我想補充個戲名，個戲名好好啊！有起碼我睇到兩個層次咧。我們不是什麼嘛，英文就係 We're nothing at all。兩個層次，第一個層次就係講佢哋 grassroot 嘅階層啦，咁都好貼切啦。但係另外一個層次就好 philosophical 嘅，係有啲 existentialist 嘅 element。We are nothing at all， 即係你唔好 define 我唔係一把刀、一把餐刀或者一個匙羹生出嚟就係 serve 某個 purpose 嘅。我係可以由我自己有 free will 去 define 自己嘅，你唔好 define 我。哇！呢個名已經真係好。果然係博士，都係博士啊！多謝你啊，多謝你。我補咗第三個，我有一個喺網上睇到嘅位觀眾睇完之後，佢都有思考呢個名。咁佢話有一日佢唔開，佢再睇，然後佢入場之前佢嗰日有好多煩惱。佢睇完呢樣戲，最後打出嗰個戲名嘅時候，佢突然間覺得好療愈，係因為面對住世界其他咁多社會入邊咁多問題，佢忽然間覺得自己嘅問題都唔係啲咩啫咁，所以好似呢個説話都係好似呢套戲送俾佢，咁佢我終於明白啦咁樣，所以都係犀利導演。Thank you，多謝。
仲有冇其他人有問題？嗰邊有女觀眾。其實我想問下咧，導演點解會揀《天有我們》呢首歌？即係其實咧，我第一次，我今日已經第二次睇啦。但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因為呢個 story 講咩大約，咁然之後一路都冇話太傷感之類啦。因為我知道 story 講咩，但係咧一出首歌咧，我同我 friend 咧喊到，我而家都仲喊。即係聽到呢首歌，我一聽我再教翻埋前面睇過嘅嘢咧，我就覺得好 shock 到我出情緒咯。咁我就想知點解導演會揀一首20年前嘅歌嚟做呢個片尾曲？係第一就係隻歌啊，即係大家都聽得懂嘅個歌詞啦，即係好貼合嗰個劇情同埋裏邊嗰啲人物或者嗰個氛圍啊。咁同埋有一個就我自己都預期唔到嘅嚇，即係我當然有我知個戲出嚟嗰個氣氛啦。但係當我第一 cut 剪出嚟咧，我都係覺得係有啲沉重嘅。咁嗰陣時就希望有翻一隻歌，咁譬如天有我們。做到呢個作用咯。係啦，因為呢隻都係一隻 upbeat 嘅歌啊嘛，即係佢個節奏啊咁再加埋個歌詞，其實如果你講天有我們隻歌唔係咁灰，其實好積極啊，即係你橫破赤地天涯仍能微笑發誓啊嘛，即係我覺得係好 positive 嘅，就希望將個電影如果有一個令大家好沉嘅想帶翻上去，咁你講到底其實呢個電影我希望出嚟都係俾到正能量觀眾嘅，但係就唔係用一個皆大歡喜啊大團圓嘅結局咁解嘅嚇。我係而家首歌咧上咗 iTunes，而家頭10位添。係咩咁犀利啊？係啊，我都即刻幫佢買咗。哦，即刻話俾 Candy 添，我都會知㗎啦，佢自己。係。因為第一次睇嘅，咁我之前就特登唔睇下啲影評啊嗰啲嘅，咁我睇到覺得套戲都好沉重。咁點解當初會諗到會用一個咁新嘅譬如偶像嘅演員嘅？一個即係香港嘅電影或者闊啲個演藝圈或者呢個工業啊，即係呢一樣嘢其實需要新人啊嘛。咁而家譬如大家話電影市道唔好嚇，咁其實換句話咧，就好多新人嘅機會係少咗啦。咁即係有個機會可以用新人，所以我就把握呢個機會用新人啦。再加上呢個電影裏邊阿輝仔同埋阿葉嘅嗰個年齡層啊，其實你嗰啲你好難資深嘅，一資深佢就超齡㗎啦嘛。咁所以就局限咗喺呢度，咁就一嚟滿足到電影對角色嘅要求啦，亦都希望一啲新入行嘅人多啲機會啦。多謝。我哋影大合照啦。但咁難得兩位嚟到啦，大家會唔會想同你影張大合照啊？係啊。想唔想影張大合照？我哋坐中間。好，坐邊度？我哋呢度睇一